留意個關節啊，放鬆，係啦，平擔，望遠啲，放晒，快啲嘅呢度，快嘅。嗱，今日咧唔好怕污糟啦，啲水彈上嚟由佢啦嚇，模擬翻比賽嘅時候嗰個速度，望遠啲嚇。嗱，記住所有嗰啲上嗰啲突然間急斜咧係上得晒嘅，唔好減速啊！係啦，上晒嘅呢啲，望遠啲。手踭曲啲啊！望遠啲。一陣間如果有位俾人過嚇，上晒。琴日上唔到啊嗰度，琴晚，今日上到啦 ，OK 啊。前面啦，前面咧去挨左邊俾人過。Sorry wait，there go， 喺你右邊啊。你唔使停，你慢行得啦，夠位。你突然間停，你咪懟落坑度，唉，做咩停啫？你慢慢行，你會過到啦。到時比賽啦係咁，唔好停。你喺埋一邊咧，夠位人哋過得到噶啦。試下快翻少少，唔好攞咁多力，望遠啲。係啊，上呢啲壓個車頭，唔好俾佢離地。落，記住啊！呢個咧急轉右嘅嚇，記實佢。去啦，唔使俾人過，佢唔係好快，望遠啲。係啦，試下唔好落咁多力，望遠啲。你規劃好咧就可以快啲噶啦。後面冇人啊，唔使理啊。到時比賽都係你唔需要咧，人哋一到你即刻俾人噶。適當時候俾人都要安全，大家都要安全，唔係話人哋一到咧，你即刻要停俾人嘅，唔需要嘅。你稍為挨埋一邊，人哋過到你嘅。如果佢係快好多嘅，係啊。係啊，呢度快啲，放晒俾佢，踩兩腳。挨右邊，挨右邊俾人啦。You wanna go？好，繼續，係啦，行多一陣就到滑石加滑雪根。
係啦。喂，點會上唔到嘅呢個？唉，你俾啲速度啊嘛！你成日 keep 住佢就嚟零速就嚟零速，唔係咁啊！你見到個障礙，你要特登俾力噶嘛？早前記唔記得啊？你唔好等咧，佢 kick 你，哦就嚟零速啦，我俾力，唔係咁嘅。見到個嘢已經要俾定力先，你又靠速力撞過去，去啦！快啦，快！等一等，記實啲嘢嘛，去。全程諗住點樣做，早啲規劃定。係啦，關節放鬆啊！係啦，速度唔高就 OK 嘅，試一試呢都係跌一跌唔會好大問題嘅。係做得好 ，OK 啊，係啊，就係咁啊，但係唔好太慢。有時有障礙咧，你俾少速度撞過去，佢有得佢照線，咁但係咧佢唔跌嘅。但係太慢咧，反而咧會線得勁啲咯。Well done。OK 啊，係啊，咁樣做安全㗎啦，啱㗎啦。係啊，呢啲嗱，你俾速度啊嘛，你有冇速度一停咧，佢就會反而容易線。即係你見到幾嚿石、幾條樹根嗰啲咧，俾少速度撞過去就得㗎啦。係，well done。可以踩多一陣先啊。係啦，最多係咁啫，冇嘢嘅。推啦呢度。後面有人。You okay? Yeah. I'm good. That's good. Nice. Very sleepy. Shoulder. Oh, okay, thank you. Your right arm. Your right arm? Yeah. So okay. 係啊，呢度你到時咧唔好試啊，你要變咗好似佢咁。唔係佢咧有少少，因為你呢度咧佢望到你，跟住佢耷一耷啊。佢唔耷咧，其實嗰啲下唔會線嘅。耷嗰下一鎖咧，佢就會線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哦，呢一段係嘛？係喎，琴日係咪呢個？唔係啊，哦係啊，琴日係呢個，呢個我都唔試啊，唔好搞我。左又死，右又死，左咧就勁急，右邊仲急。係啊，呢個唔好試啊，呢個。搭低你唔知點樣跌法噶嘛？呢個 OK，呢個樹根咧，呢個樹根反而你要俾啲速度過，然後落到下邊先至耷咯。你唔好喺樹根嗰位耷咧，佢
佢就會喺嗰度磨咧，就會跣咯。差唔多噶啦，跟住到嗰個勁多 S 嗰度噶啦。即係我話改咗路嗰度啊，係啊，到啦，差唔多完啦。嗱，呢度試下望遠啲嚇，可以快翻少少嘅。今日熟咗路噶啦，我哋係啊，以前喺左邊嗰度落嘅，而家唔喺嗰度落。啱啊，呢度係啊，哇，好靚啊呢度，不過唔好顧住睇風景啊。係啊，呢個速度啱啊。係啊，呢度炒都唔會好傷嘅，如果呢個速度。OK，well done。如果你發覺個後轆成日甩咧，你前轆俾翻多少個 brake 啊？哇！呢度正啊，真係。哇 ，so beautiful。誒，幾好喎嚇 ，OK 啊，係咁啊，到時重心啊，差唔多完啦，留意個重心，放鬆關節啊。OK 啊，well done，做得好。係啊，總之你成日提自己放鬆關節。She's fixing the bike. Someone is helping her. Okay, yeah. Good luck. 嗱，一陣間嗰個都盡量試下落晒佢啊！一陣間左邊嗰個，記住啊，左邊突然間轉左㗎，唔好過龍啊！望到個牌啦。喂，轉深啲啊！你叫我唔好落嘅？落啊！落，試下落。今日冇咁滑啦。你落同推都有啲分別㗎，你唔好太快得㗎啦，可以快多少少。有時個轆咧甩咧由得佢甩，即係你 keep 住個速度咧，佢唔會跌嘅嗱。個尾咧擺一擺都冇嘢嘅，甩頭先危險，甩尾唔危險啊。由得佢掃一掃，但係你有速度你繼續向前㗎嘛會，掃完之後咧架車唔跌㗎，係啊。OK 啊，係啊。我下一次練咧，你再快多少少都 OK 嘅，唔好快到失控就得㗎啦。OK 啊，放鬆啲，放鬆，嗱關節放鬆，係嘛？搞掂啦又。